大家好啊，咁啊歡迎繼續收睇啊！希望未訂閱朋友幫我訂閱啦、share 同啲朋友分享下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隻咧鑽石之王啊，咁啊 Harley Winston 嘅腕錶，買首飾咧就鑽石之王，但係買腕錶就跳樓之王啊！咁呢個品牌咧，咁啊 Harley Winston，咁啊其實就大家都知啦，做鑽石咧就即係啲好 high end 嘅嘢啦嚇。咁佢哋都做手錶，亦都唔弱嘅喎。其實咧做手錶佢都好抌本嘅。咁啊差唔多全部都係會用啲靚機芯去做啦。咁啊貴金屬嘅殼啦，好多鑲有寶石啦。咁啊同埋咧之前我記得啱啱2000年代初嘅時候咧，哇開始啦，咁啊全部揾啲獨立製錶師嚟幫佢製造啲錶嘅嚇。咁啊當然啦，咁一個廠牌佢又唔係話即係產量好多嘅，咁啊啲機芯都係買翻嚟嘅，但係就揾人特別做嘅，咁啊即係都好抌本嚇。咁啊同埋呢個品牌咧，以我所知咧就冇鋼錶嘅嚇。咁佢會有啲平啲嘅系列，平啲嘅系列咧會用一種叫做稀有金屬啦，叫做鋯啊 Cellium 啊去做嘅。咁啊不鏽鋼我唔敢肯定啦，但我冇見過啦嚇。咁啊大部分都係用金去做啦。咁啊但係咧做鑽石佢就勁啫，鑽石之王，但係做手錶就跳樓之王嚟嘅，因為呢個品牌咧係屬於 Swatch Group 旗下嘅。咁啊 Swatch Group 其實都講過啦，大家都知會發生咩事啦。咁啊新錶咁啊好貴嘅，其實定價全部都咁啊，即係通常都會瘋狂跳樓啦。咁啊二手就更加坎坷。今日揾你一隻咧，我都係二手揾翻嚟嘅。咁我攞上手端詳，我覺得超級抵，我買翻嚟咯。呢隻錶咧叫做 Ocean Diver Chronograph 啊嚇。咁啊先講個規格先啦，44mm 嘅直徑，18K Rose Gold 加呢個 Cellium 咁啊，即係呢個鋯。咁咧嗱，好都講一講咩叫鋯啊？鋯呢一樣嘢咧，咁喺金屬元素表裏邊咧排40嘅。咁啊 Zirconium 啊，如果正式個名應該叫做咁咧，最主要用途咧，依家用喺呢個核原子反應爐裏邊包住呢個燃料棒嘅保護啦。哇！即係聽落去都好專業啊！即係我都係喺網上睇到嘅資訊啦，老實我梗係唔會識呢啲嘢啦嚇。咁啊，同埋咧有咩優點咧？特別硬啦，比之前我介紹過嗰啲碳他林碳咧更加硬啦。咁啊個熔點啊更加高啦，非常困難打磨。個熔點去到1885度啊。咁但係亦都有兩個缺點。第一，易着火呢一樣物料。第二咧，1260度以上咧就會產生，即係一加熱去到呢個溫度咧就會產生呢個氫氣，引致呢個氫爆啊。咁啊要加工起上嚟咧就好困難嘅呢種物料嚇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講個實質金錢價值咧就唔夠咁貴啊！講啲少少冷知識，大家參考下啦。其實咧即係地球上咧，如果你講啲咁嘅貴金屬嚟講咧，最貴咧就係鋁嘅，即係金字邊做個鋁字啦。咁啊，以前啊鋁啦、料啦、銥啦、巴啦，跟住先到金嘅。咁但係由於而家啲金已經狂升嘅關係啦，咁其實而家金咧應該係排緊第3位㗎啦。因為料同埋巴金咧已經跌咗好多嚇。咁最貴依然係鋁啦，鋁啊即係我啱啱做過少少功課，鋁依家係4700蚊一安士啊，美金啊。咁啊金咧都係3000頭嘅啫，即係再貴都一半到啦。即係如果以金嚟講，依家 around 3萬幾蚊，即係大約係4萬零5萬蚊一兩啦。如果鋁嘅話，咁另外嗰種叫銥咧都同鋁差唔多，4600蚊一安士嚇，一安士咁啊，即係如果你一兩計啊，一兩日都差唔多4-5皮嘢㗎啦嚇。咁第三樣係金㗎啦。咁啊啲咁嘅貴啲咁嘅撩楞金屬咧，好老實講啦。咁其實有時你話係咪做手錶真係好需要呢啲咧，就未必嘅。不過一個品牌咧做到呢啲咁嘅嘢咧，亦都係 show 到佢嗰個工藝性嚇，佢嘅技術俾你睇下嚇。咁啊之前其實好多巴金啊或者碳唔好話好多啦，碳就真係偶爾出現啦嚇。咁啊即係佢未必金錢價值好大二手啊，尤其是，但係咧要製造咧係極困難啊。咁講翻正題啦，呢隻 Harley Winston 咧叫 Ocean Diver Chronograph 啊，因為潛水嘅 chrono 嗱呢隻錶你唔好睇呢咁嘅牌子，都有200米防水㗎，鎖把龍頭啦，咁啊一個可旋轉嘅外圈啦，潛水外圈啦，咁啊嗱其實隻錶咧點解我會買咧？嗱如果呢個Cellium 呢種物料咧，即係喺 Harley Winston 裏邊咧，咁其實就你二手好平嘅，其實都嚇，咁啊因為都可能好多人唔係好認知啦，望落去亦都好似太輕咁樣嘅感覺，但係我見到呢隻錶咧，哇咁差唔多全隻都係金錶嚟嘅，用嗰種物料啊好少。咁首先第一睇下隻錶先啦，咁啊成個錶殼都係金嚟嘅。咁除咗個啤數條邊企粒螺絲
同埋個底蓋啊，同埋呢嚿嘢之外咧，就全部都係金嚟嘅。咁其實咁講啊，呢種咁嘅物料咧，要加工亦都困難。其實咧，你而家睇真啲啊，個底蓋開到㗎啦。個圈係可以係裝落去㗎啦，呢啲位置啊、crown 嗰啲嘢都係裝落去㗎啦。基本上個係一個金殼，不過加少少呢啲咁嘅物料落去。講少少題外話，成日有朋友問咧，究竟啲咁嘅金標嘅 cono 咧，嗰粒掣咧係咪真係金做嘅咧？嗱，咁呢個我無從稽考啦。老實講，我唔知個物料係咪嗰個 Cerium 定係點啊？定係用威高定係點啦？因為佢都冇話咁仔細寫住。不過我可以答你啊，如果一般金標咁啊，梗係金色㗎啦，個 crown 嗰個 pusher。如果以前舊啲咧，或者可能啲平少少，譬如 Longines 啊，或者以前啲 Omega 咧，就唔係嘅。個 pusher 咧，個 pusher 嗰個位咧就係包金嘅嚇。咁但係有包金有實金嘅。咁後期嗰啲譬如現行嗰啲啊，梗係金㗎啦。或者譬如你貴少少勞力士啊、AP 啊嗰啲就真係金嘅，嗰粒的嚇，卡地亞嗰啲金嘅。咁但係至於個 crown 咧，呢粒嘢咧，我可以答你啊。以我嘅認知咧，全部都係包金嘅，嗰個 crown 包到好厚咁解啫。其實咧，嗰粒嘢咧，如果你有機會可以開到出嚟睇，你已經知道咧，裏邊都唔係金色㗎啦。咁有時未必係慳錢嘅考量嘅，因為呢個龍頭呢個位置都好緊要嘅。咁始終金咧唔夠咁硬就係18K 添啦。呢個部分，因為佢連埋條心喺裏邊啦。用鋼做亦都好合理嘅。其實呢個都嚇，呢個都大家都無需介懷嘅。呢標咧，份量梗係十足啦，44mm 嘅直徑。嗱，咁呢啲咁嘅 Harley Winston 咧，即係真心講啦，新咧就頂唔蒲噶啦。不過二手咧亦都好驚人嘅。呢個標咧定價咧，我查到咧36,400蚊美金，around 都係29萬港紙咁上下啦。不過點解會買呢啲標咧？得幾萬蚊嘅啫，只係得幾萬蚊。呢個標哇，真係重到飛起啊！膠帶配一個針扣，嗱個扣咧佢都係用18K 金做。不過其實咁講啦，呢啲咁嘅品牌咧，如果唔係喺 Swatch Group 旗下咧，就重生㗎啦。雖然即係其實 Harley Winston 即係我覺得佢個地位亦都可能有啲似卡地亞、Bulgari 咁樣啦，即係佢都係做啲珠寶起家嘅，未必係做手錶，但係亦都唔係如斯田地，好似你錶44mm幾蚊咁，你其實。卡地亞你買唔到啦，我話聽咁大隻，如果卡地亞有咁大隻，你冇十皮嚇，我冇9至10萬咁，你都唔使諗啦嚇。咁但係居然呢啲品牌咧係可以買到嘅，都叫一個幾好冷門嘅選擇。咁其實咧買金錶啦，咁講啦，亦都即係好多牌子可以揀嘅。不過我依家 feel 到啦，即係早排啱睇到啲好震撼嘅嘢，哇！大量一條街度咧好多嗰啲。即係啲行家啦嚟講啊，好多啲正機芯啊、正面啊，咁點解會有啲咁嘅嘢咧？啲殼熔毀晒啦，冇啦。依家即係聽到個消息啊，除咗最貴嗰啲之外咧，其他乜 Q 都攞去用。我見依家真係好瘋狂啊，連啲 FM 啊、卡地亞嗰啲都照用啊嚇，即係嗰啲即係咁講啦，唔係隻都。即係有價咁啊，即係有啲可能個價錢唔係咁高咁啊，即係可能啲石英嘅，尤其是嗰啲牌子，真係有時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我都覺得真係好坎坷，即係賣又未必賣到咁多錢，但係用唔使同你講咁多嘢，因為依家拍緊片嘅今日咧，應該金咧已經去到3萬幾蚊一兩啦，真係都幾誇張。不過我自己個人覺得啦，都未停步嘅，其實都我覺得都仲未算話係見頂嘅。我覺得其實大家有時試諗一下，依家買金。依家咧一有金咧，我諗啲人咧可能會選擇去賣咗佢居多。個個都賣，咁邊個買咧嚇？多人放，但佢又不停升嚇。大家可想而知啦嚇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分享呢隻啦，18K Rose Gold 加呢個 Cerium Gold 嘅Harley Winston 叫 Ocean Diver Chronograph 嚇。咁多謝大家收睇。